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廣播道介紹呢間3房有車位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維園中層 boy 室，實用987尺。咁一入嚟係一個好市正嘅客飯廳。咁呢邊呢係向裏邊，所以都安靜。咁啊望到獅子山嘅。我哋望下個廚房先，廚房都好大。咁呢間有裝修嘅，自己自住緊。咁裏邊係工人房，佢做咗儲物啦，冇攞嚟做工人房。咁呢度裏邊係3間房，呢度一間啦，呢間都攞咗嚟儲物。呢度入嚟呢，有個玄關位置嘅，呢度有啲鞋櫃。呢度一間房啦，第2間呢個係浴室，呢個主人房好大，主人房仲有個衣帽間，呢度可以做多個書房或者衣帽間。呢個主廁，間業主方賣，而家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